你好啊，妹妹。天華哥，嗯我而家遇到問題啊！我老公佢唔喺度啦，已經走咗啦。咁我姑仔爭我哋嘅銀紙係都唔還，我問佢攞，佢就係唔還喎。我點講佢都唔還畀我。天華哥，你可唔可以幫我勸下我姑仔啊，將嗰啲銀紙還返畀我哋啦？好為人啊，聽到你先生過咗身，咁但係其實係發生咩事情呢？姑仔點解唔還錢呢？唉，講起嚟咧就一匹布咁長，有時真係啊，你都唔知我同我老公結咗婚成10年噶啦。咁我老公之前咧佢又喺工地度做嘅，咁啊啱開始我都有嘢做嘅，咁啊後尾即係幾年3年之後我自己又有細路仔，關鍵咧我個家婆啊，佢啊一次唔小心跌咗地之後咧就癱喺嗰度啦，就唔喐得又自理唔到。咁我咪唯有啊辭工返屋企照顧細路仔，照顧個家婆啦。仲有啊個家公又係嘅，前幾年啊又老懵懂，行咗出去唔識返嚟㗎，所以咧我就做唔到嘢啦，咪唯有喺屋企啊照顧嗰2個老嘅同埋個細路仔。我唔怕話你知，我老公佢就得2姊妹，就係我老公同埋個姑仔嘅。我個姑仔啊，佢阿爸阿媽咁樣。佢從嚟都未幫過手，一味咧返嚟就話我呢樣未照顧好佢阿媽，嗰樣未伺候佢老豆，就係咁樣嚟挑刺，但從嚟都唔幫手，未幫佢阿媽啊抹過一次身，全部都係我幫我家婆整㗎，仲有我個家公又係。唉，你知啦，老年痴呆，行咗出去啊，一唔小心就唔見嘅，揾唔到嘅，亦做咗幾次啊，我哋又揾到3更半夜。我個姑仔咧，佢就話佢話算啦，呢啲咁嘅老懵懂，唔揾就算啦，佢唔識返，咁就冇要啦。係我啊，我喺度話我唔得嘅，一定要揾返嚟，點可以等佢自己喺度流浪嘅咧？咁係我同我老公隔年夜啊，先揾到個家公返嚟。後尾我就睇實我家公啦，我就咩嘢都未做過啦，亦都係啊。我老公咧呢人就好勤力嘅，一直以嚟。你姑仔咁殘忍噶嘛？佢點解會咁樣對爸爸嘅？自己親生爸爸嚟嘅喎，你姑仔唔係執返嚟係咪？唔係，佢呢個人咧就係比較嬌生慣養嘅。之前咧我家公家婆佢哋啊好錫呢個女嘅，你都唔知個女嫁出去嘅時候，單俾嫁妝都俾10皮俾佢嘅。所以咧佢又未食過咩苦嘅，我個姑仔啊確實係啊。咁啊我老公啊得個阿妹，又係乜嘢都就住佢嘅。唉，本嚟咧呢啲咁嘅日子都仲可以過落去嘅，點知出咗意外，即係點講咧？我老公唔知咪太辛苦先係咩原因啦。總之亦得咗肝癌晚期，唉，發現嗰陣已經係晚期啦。我嗰陣咧已經係存到啲銀紙，想話買屋㗎，存一筆銀紙啊！我諗都冇諗啊，我就想話攞出銀紙嚟同我老公醫好佢嘅，點知？我個姑仔返嚟同我老公講，佢話阿哥，你睇啊，都已經晚期啦，嗰啲銀紙係講攞去醫嘅話，盞係嘥㗎，抌落鹹水海冇得返嘅。你自己諗啦，再加埋啊，就算醫啊，延長嗰一段時間嘅命，盞係等你受苦嘅啫。肝癌咧係比較特別少少啊，各位。因為我哋知我嚇，咁我都埋開肝膠囊，好清楚呢件事嘅。如果去到開頭就嗰個脂肪肝啊，跟住到嗰個肝纖維，跟住到嗰個肝纖維化，跟住到嗰個肝硬化，跟住到嗰個肝傾嘅。因為我點解會講呢個話題呢？今年我就春節之後，我有一個足球隊友，年紀同我差唔多啊，都係過咗身，就係因為肝方面嘅東西。所以各位，佢講嘅喺某種意義上，可能係咁樣，但係人性裏邊係比較複雜噶喎。咁企喺佢角度嗱，因為我直播間有2位姐姐連上嚟，其中一個講到陽春嚇，因為佢陽春白鴿嘅，大家唔知有冇少少印象？曾經有個姐姐都係咁樣嘅，醫咗4年都搞唔掂嘅。所以呢個話題講呢樣嘢嘅時候，會唔會係值得去討論嘅一件事咧？咁到底去到即係呢種情況，到底夠同埋唔夠嘅問題？咁你姑仔嘅意思係佢唔想再花呢個錢係咪？係，佢就話救唔返㗎啦，抌落鹹水海㗎啦，就嗰啲銀紙攞去救得啊！所以咧，佢亦叫我哥，即係叫我老公
唉，算啦，放棄啦。然之後翻去想食乜嘢就食乜嘢，想去邊度玩就去邊度玩，過一段逍遙自在嘅日子，咁啊仲好啦。然之後我都唔知佢噶，因為後尾啊，我老公先同我講嘅，佢話喎，即係我姑仔啊，佢話問佢借咗6萬蚊，佢話即係我姑仔啊，想話買一即係套。向佢哥哥即係向你老公借咗6萬蚊。係，嗯因為啊，我老公啊，佢啊得咗咁佢啊知道啊，我哋仲有啲積蓄啊嘛，有存款啊嘛，所以咧佢啊同我老公講話冇醫啦，然之後咧佢啊同佢阿哥講，佢話佢而家啊想話同個仔咧買套學區房，就爭幾萬蚊嘅啫，你一咪咧而借6萬蚊俾佢，只要過咗呢段時間，到時咧佢就好快還翻俾我哋嘅，講得真係咁噶，當時啊。咁啊，後尾我老公咧又覺得，唉，反正都冇得醫噶啦，唉，又話先至要6萬蚊，咪6萬蚊啦，咁咪借咗俾佢咯。嗱，各位幫我做數據先啊，唔好意思，數據唔好足夠啊，各位唔好意思啊，打斷下先。關注下天華左上角呢個號，同埋我而家下邊呢一個號啊，嗰條友即係粉紅色西裝友啊，呢兩個號都關注下天華，幫我點讚啊，可以嘅話幫我天華做數據，一齊可以幫到點到2萬讚啊，因為一個人都可以點到3000讚嘅。咁呢個係嗰個新號啊，咁左上角嘅同埋而家我哋右下角嘅都係我個號嚟，關注下天華，多謝你哋先嚇。咁佢買學區房，但係而家講緊佢買學區房就借錢，但係醫自己嘅係咯，佢即係醫療方面佢就唔捨得使錢，但係呢個有啲矛盾喎。佢就話佢急住要買，佢已經睇好嘅，就爭6萬蚊。咁我哋咧就考慮一下，唉，借咪借咯，就借咗俾佢啦。佢亦都承諾咗嘅，1年內還翻俾我哋嘅。但係咧，我老公都已經走咗咁耐啦，已經3年啦。我老公走咗3年啦，我姑仔到而家都未買屋，個錢亦都未還翻俾我哋。唉，總之咧，我睇下佢咁樣，我咪想話問佢攞翻嚟啦，但係佢又唔俾我喎，你都唔知。我家婆咧喺我老公走1年之後，亦都走鬼咗啦。我家公啊，上個禮拜亦都走埋啦。哇！係啊，你哋屋企發生咩事咧？咁好遺憾啊，真係。而家就剩低我孤兒寡母。你知唔知啊？我個姑仔啊，我本嚟我唔問佢攞翻嚟嘅，係啊，總之咧，我哋過得落，我就唔問佢攞翻嚟嘅。但係我姑仔做得真係太過分啦！一睇佢老豆走鬼咗啊，就前幾日咧仲喺度嘈，話要將我趕出佢頭家去喎，話套屋啊嗰啲嘢啊，通通都係佢嘅。你哋住嗰間屋，我係一個外星人。你住嗰間屋係邊個㗎？原嚟我老公係㗎，我老公嘅名㗎。係屬於即係唔係商品房嚟嘅係咪？唔係，就係喺我哋個村嗰度喺嗰啲咁樣嘅。你有冇小朋友啊？有啊，我有個仔㗎啦。咁各位點計數啊？呢一個我哋叫做宅基地嘅產權問題喎。咁係老公個名嘅話，呢個係咪應該可以繼承？同埋佢個妹可唔可以要得到呢間屋咧？咁但係你姑仔錢都未還俾你喎，咁點解要即係點解屍骨未寒都要同你爭呢啲嘢咧？我都唔明佢咩回事。總之咧，佢又搏命咁籌話要趕我哋兩母子出去。佢話佢呢棟屋啊，通通都係佢嘅，呢啲咪應該屬於我老公嘅婚前財產咯。佢仲話喎，佢話呢啲屬於我阿哥嘅，唔關你一個外星人嘅事。所以我都搞唔明，唉，我俾佢哋煩到我呢幾晚我都冇瞓好啊！天華哥，我就想咧嗱聲啊，即係同佢講清講楚，嗰筆銀紙亦都攞翻嚟，我唔想再同佢咁樣賭錢啦，我就想好好地養大我個細路仔嘅啫。咁呢個可以商量下噶。咁你賭錢，譬如話你都有地方住噶，你個小朋友幾多歲話？有幾多個小朋友啊？我就一個小朋友，今年5歲啦，個仔男仔嚟嘅。男仔嘅話，阿姨話真係可以繼承嘅喎，咁係真係可以繼承。如果就算按照約定俗成嘅話，就算男仔應該可以繼承，就算宅基地都可以繼承嘅喎，係咪啊？咁你咪去叫個仔去，不過咁細個得唔得嘅？
咁呢個係咯，可以繼承嘅喎。咁佢個妹真係冇呢個權利去做呢樣嘢。佢到而家同你爭，咁你哋嘅關係係一路好差嘅嘛？點解突然間會咁樣咧？亦都唔係話好差，不過佢呢個人咧好挑剔嘅。我都話啦，之前咧佢阿爸阿媽喺屋企仲喺在生嘅時候咧，佢就成時話我照顧唔好佢阿媽，又話呢樣唔好，嗰樣唔好。總之翻嚟佢又唔幫手，但係咧就好多嘴嘅。點講咧？我作為阿嫂係咪？有時我就讓下佢嘅，就係咁嘅。我都冇話同佢嗌殺咩之類。但佢就經常係咁樣鬧我，特別我家公走咗之後，佢更加離譜啦，時不時就要返嚟鬧我一餐，鬧呢樣鬧嗰樣，樣樣都俾佢鬧到真係冇面見人咁啊！我都唔知佢咩回事，我實在冇計啦！我睇到佢，我真係好煩啦！所以天華哥，你真係要幫下我，幫我同佢講清楚嚟，佢冇份㗎嗰套屋，連上嚟嘅，等陣先，連上嚟嗰個係咪你姑仔嚟嘅？喂，係啊，應該係啊，我已經發咗信息俾佢嘅，我同佢講咗今日咧3口6面講清楚嚟嘅。唔好意思，呢個唔係你姑仔，我都以為你姑仔，呢個係一個即係我哋一齊參加評論嘅朋友。你好啊，你點睇啊？你好，即係據我所知啦，如果你老公唔喺度嘅情況下，如果嗰套房係你老公嘅咧，第一繼承權就係你同埋個仔嘅，唔關任何人事嘅。如果佢父母健在嘅話咧，佢父母都有份，但係因為佢父母唔健在啦，所以係得你同個仔有份，佢係冇關係嘅。佢係宅基地喎，唔係嗰個商品房係宅基地，係。所以姐姐，你今日意思係想叫埋你姑仔上嚟去即係搞清楚呢件事？係，我已經同佢講好啊，今日咧上嚟，我哋3口6面講清楚，你究竟邊度對我唔滿意又好，就有咩冤屈啊好，總之咧你就還翻嗰啲銀紙俾我，然之後冇再話滾我扯，嗰套屋係我老公噶嘛。佢有咩份喎？你話係咪啊？點解呢啲事情你哋唔喺線下傾咧？包括開家庭會議、家族嘅唔係喎，唔好意思話你好似好多人都過咗身噶咯喎，咁所以你係講唔服佢，所以你要上嚟呢度傾。傾唔到啊！你都唔知，我真係啱開咗個頭啫，我就啱想同佢講話，你借我6萬。佢就開始噼里啪啦咁樣鬧我，我根本都冇還嘴嘅機會，我亦都真係同佢講唔清嘅，佢蠻不講理嘅，我有時真係覺得我實在招架唔住啊！天華哥，你就幫下我，幫我同佢講清楚嚟。你嗌佢上嚟啊，睇睇發生咩事好唔好？如果佢願意上嚟嘅話，我唔介意啊。你睇下佢係咪會上嚟啊？佢講咗佢會嚟嘅。你幫我做數據，你聯繫下佢好唔好？唔緊要啊。今日5一節快樂啊！歡迎各位嚇。有兩個朋友今日小婉姐姐叫佢嚟，你發個信息叫佢嚟啊！今日小婉姐姐係休息嘅，所以佢今日係唔開播嚇。因為尋日佢過咗嚟我哋佛山呢邊咧，接受咗一個嘅活動啦，受邀嘅，受咗個我哋南海區嘅一個活動，一個好大嘅活動啊！具體嘅東西到時係留意下佢，等佢開播嘅時候。未關注天華呢個號嘅，關注下呢一個號啊，左上角呢一個號啊，咁同埋咧右下邊即係尾二嗰個都係兩條即係兩條友都係粉紅色西裝嘅，關注下天華好嘛？呢兩個號都係天華嘅，因為嚟緊咧有機會5月份天華會去泰國啊，到時如果中意食榴蓮嘅朋友，如果我揾到榴蓮嘅，我喺泰國嗰邊開播啊，希望可以將榴蓮咧。好食嘅榴蓮帶俾大家，但我有啲忐忑嘅，我就唔知道，因為榴蓮運輸過程咧呢樣嗰樣嘅，你哋有冇人中意食榴蓮嘅？中意食嘅關注下天華呢兩個號啊，左上角同埋右下角尾二個粉紅色嘅都關注下天華嘅。天華哥佢覆咗我啦，佢話而家連咯，佢有一個連咗，睇下係咪你嘅姑仔。Hello， 你好啊。喂，點啊？有嘢就講啦，即係叫佢走就走啦，就仲有咩好講啫？咁多機格。姑仔你好啊，呢度係一個情感直播間啊，好似喺線下你哋傾唔掂啊。咁其實間屋我哋講重點啦，間屋好似你阿哥嘅喎，你阿哥嘅名嘅喎。按道理啱先呢位姐姐都講咗啦，如果我宅基地嘅話，俾人哋阿哥，你爸爸媽媽過咗身嘅話，應該有繼承權嘅話，應該係你阿嫂而唔係你喎。憑咩係佢啊？佢一個外姓人，關佢咩事啊？佢出過一分錢定出過一份力啊？咁夫妻嘅財產嘛，呢啲係約定俗成啊嘛，法律規定啊嘛，姐姐。咩法律規定啊？
講到呢度我就嬲啦，你知唔知啊？如果唔係佢啊，我阿哥啊會咁早啊就激到個身體壞咗走咗。哦，點解咁講啊？點解咁講喎？嗱，仲有咧，你講起嗰間屋係我哋祖屋嚟噶，同佢一毛錢關係都冇。多謝金吉仔啊 ，thank you。祖屋咁，但係佢宅基地嘛，按照法律上邊嚟講嘅話咧，你係啱啱我哋尾二咪嗰位姐姐都講咗啦。按照法律規定嘅話，宅基地個繼承嚇，父母亦都過咗身啦，咁先生過咗身啦，咁可能繼承嘅應該係佢自己本人喎，即係作為太太同埋個仔應該係有份喎。而你憑咩係佢啊？我係我阿爸阿媽嘅女係咪先？我嘅阿哥，佢一個外姓人，毫無血緣關係嘅。因為嗰間屋係寫你阿哥個名嘅，借我哥個名又點啊？我由細到大都係間屋大嘅咯。如果係寫你爸爸媽媽嘅名咧，你應該都有機會。如果按照計係啦，咁但係如果個名嘅話，產權嘅名係你阿哥嘅，咁應該係有佢嘅直系嘅。比如話佢嘅太太啦，同埋小朋友啦，去繼承，按道理係咁喎。我阿哥啊，早走過我老豆噶，就應該留翻俾我老豆繼承噶啦，係咪先？咁間屋本嚟就係我老豆嘅，咁我老豆嘅，我作為佢個女，梗係我有份啦。呢個就姑仔，你又自己有自己一間屋，做咩要嚟同我爭咧？我真係唔明嘅。咩同你爭啊？嗰個本嚟就係我嘅，你醒定啲啊，同我快啲走。如果按正啊，如果唔係你啊，我阿哥啊都唔會咁早走咗啦。你自己啊喺出邊啊，係咪先？同我阿哥啊戴咗綠頭盔啊，俾佢知道咗之後啊，喺工地做嘢嗰度，成日翻屋企，日日翻到嚟咧就好激氣，先會得嗰啲病嘅啫嘛。係咪因為呢個原因，所以阿姑仔亂噏廿世㗎？我點樣激你阿哥啊？你要講清楚嚟喎！我幾時同你阿哥戴咩綠頭盔啊？真係天大嘅冤屈啊！你有咩證據？冤屈啊！如果唔係啊，我阿哥啊點會咁激啊？你有冇證據啊，姑仔？咁其實你講呢啲嘅時候，你有冇證據話佢喺出邊幫你阿哥係即係戴咗綠頭盔咁樣嘅？就係啦，你有攞出證據嚟你啊！有日啊，我睇住啊，你啊上咗個男人嘅車啊！上咗一個男人嘅車，可唔可以證明佢就一定同呢個男人係有問題咧？咁你一個有夫之婦啊，你做咩無啦啦上你人哋第二個男人嘅車啊？咁都第二個男人，嗰個男人係咩人嚟嘅？我點知係咩人啊？肯定係佢出邊嘅野男人啦。咁上一個男人嘅車唔代表一定同呢個男人有關係吧？咁我真係具體唔知嚇，即係我覺得我想問2000幾人咧，你覺得一個結咗婚嘅姐姐有冇即係仲有冇權利啊？或者仲可唔可以上一個異性嘅人嘅車咧？上車啫喎，咁係到底發生咩事？咁我先問阿嫂啦，唔係阿姐姐連咪嘉賓啊，阿嫂啊，直接咁嗰個到底係咩事情？咁你出邊係咪有其他男人啊？我冇啊！我邊日嚟得閒去揾其他男人咧？嗰陣我又要照顧我家婆，又要睇住我家公，又要睇實個細路仔，我邊度嚟得閒去揾咩其他男人啊？要講話上咩車？咁係有一次我記起，我有一次咧，我係打車同個醫生啊去攞藥㗎，我冇話去同邊個啊，就得係嗰一次啦。係啊，冇錯。我同個醫生啊去攞藥，我先係話同一個男嘅一齊上車嘅，其他我都未試過嘅，而且我都唔知啊！哎呀，姑仔你幾時睇到我哋㗎？而且睇到你仲咁樣屈我喎！哎呀，你當時你亦應該問我啦，我可以同你講清楚㗎。嗱，而家你都喺度狡辯啦，我從當時問你，你咪更加之狡辯，擺明啊就係你出邊個野男人啦，咩醫生啊？佢依家解釋話，咁到底有冇執藥？一齊打車㗎？咁你當時有冇執藥？咁你係咪真係去執藥？去有冇開藥翻嚟？咁應該知道㗎嘛？咁你當時有問題，點解唔同阿哥講，或者直接問阿嫂咧？又係咁咪就啦，我話你知啦，阿天華哥啊，當時咧其實。佢已經同我老公講過㗎，我家下諗起嚟啊，佢同我老公講過啊，然之後咧，我老公亦都問我去邊度，我當時我亦都俾咗我老公睇下我嘅打車嘅訂單，佢明明係在場㗎，佢聽住㗎，我真係搞唔明啊！而家啊，點解仲咁樣阿姑仔，你冇實質嘅證據，你好難話佢係有即係出邊點樣嘅。咁呢個係兩件事。咁今日個重點啊，在於就財產啊。我首先問一樣嘢，嗱，打聲招呼先。啱啱最尾連咪上嚟嗰個朋友先打聲招呼 ，hello。喂，你好啊。你好啊，你點睇啊？我先係啦，先我想講幾句嘢。你講。
因為咧佢間屋係咁樣嘅，佢個姑仔係有份分嘅。點解咧？我講俾你聽。因為佢老公死先過佢父母，你明唔明啊？咁佢就有權承繼佢父母嘅遺產。啱。你明唔明啊？所以佢個姑仔真係有份嘅嗰間屋。冇錯啦，如果係商品房咧，講得係啱嘅。所以我點解話宅基地嘅法律係咪都係咁樣咧？我就唔確定啦。係啊，一樣嘅，一樣嘅。係咪啊？因為點解咧？如果係嗱，佢先生過身嘅時候咧，佢個遺產咧，佢嘅爸爸媽媽的確係有份嘅，咁佢太太有份嘅，仔女都有份嘅，咁我要分幾份嘅。咁呢個法律上邊按道理嚇。商品房的確係咁樣計數，但係宅基地我真係唔知道嗰個具體嘅做法係咪咁。宅基地都一樣㗎。都係咁嘅係咪？係啊。咁 OK， 咁唔緊要啦，咁我就當大家聽到未啊？係咪啊？我有份㗎。咁但你嘅份量係好少。你明唔明啊？咁按份量計咯。嗱，一陣我哋慢慢計。咁另外咧仲有啊，我先提一提先，姑仔，你聽講你都借咗你阿哥係6萬蚊㗎噃。咩？我借我阿哥6萬蚊啊！我自己一個做生意嘅，我使乜同我阿哥借啊？嗰啲係佢哋嘅錢啊，係我阿哥俾我用噶。我哋兩兄妹邊有分話借唔借嘅啫？係咪先？點解無啦啦俾6萬蚊你用咧？親兄妹嚟嘅。唔係點解無啦啦俾6萬蚊你用咧？佢自己去睇病都唔捨得，俾6萬蚊你去用咧？而且你好似聽講話唔主張佢阿哥繼續治療嘅喎，但係你又同阿哥去攞咗6萬。啊！你聽周娟講㗎？周善娟啊？我哋唔好開名啦，阿嫂你係咯。阿英啊，嗰6萬蚊你當時借嗰陣係講咗話去買屋嘅，咁多年啦你都冇買屋，而且咧你又話咗㗎，你話借俾我咧就轉一下，過咗年我就還翻俾你嘅。過咗年過咗幾多年啦，阿英嚇，我真係想問你啦，你幾時還翻俾我哋啊？個6萬蚊啊，你啊親口啊同我哋開聲借㗎。咩？我同你開聲借㗎？你如果係話咁樣講嘅話，你叫翻我哥嚟啦，叫我哥講出嚟啦。哎呀，真係嘅，你啊而家就想屈我啊嚇，就諗住我哥走咗咧，係咪先？咁你阿哥俾佢嘅話，阿嫂都有份㗎喎。就算贈與俾你嘅話，佢都可以攞翻嚟。咁你有冇借據啊？有轉帳記錄㗎嘛？咁你有冇借據啊？係啊，有轉帳記錄。咁你有轉帳記錄㗎喎？有轉帳記錄㗎嘛？使咩借據啫？咩轉帳記錄啊？嗰啲銀紙啊，係我借俾我阿哥嘅，我哥還俾我㗎。咁你有冇轉帳記錄？你打橫嚟㗎。你有冇轉帳記錄？仲有啊，我唔怕話你知。我以前啊，我俾現金借俾我哥㗎。佢而家還翻俾我，係咪好應該啊？乜嘢都係阿英，我唔怕話你知，唔單止你借咗我哋6萬蚊唔還啦，嗰間屋之前我就未出聲，我冇諗住話你知咁嘅，我老公早已經寫好嘅嗰啲為咩租俾我噶啦，嗰間屋係留俾我同個仔噶，你哋個個都冇份噶。其實你手上係有遺囑真係好係咪？笑啦！你知幾多啊？你一個外姓人嫁入嚟嘅，你知唔知而家起呢間屋啊？當時啊係我哥借我嘅錢㗎，我俾咗佢啊現金20萬㗎。哇，咁都得啊！咁你又當時有冇寫借據20萬嗰個現金？因為宅基地即係20萬都唔簡單㗎喎，你都好有錢。梗係啦，佢先還咗6萬蚊俾我啊，仲爭14萬未還添啊！嚇你而家問我攞翻銀紙，攞翻錢？咁你當時借20萬，咁係幾年前啊？阿嫂唔知呢件事咩？冇理由啊！我唔知，我真係唔知，我未聽我老公講過。係啦，同埋呢個另外咧，咁你有冇咩證據係真係當時借咗20萬現金俾阿哥咁樣嘅？咁梗係啦，我哋兩兄妹嚟噶嘛，係咪先？我信得過我阿哥噶嘛，兩兄妹借錢啊，使乜寫欠條噶？有冇轉帳記錄啊？都話俾現金噶咯，當時，所以冇寫借據噶。有乜可能？冇可能嘅，冇可能喎，阿英，我老公都未同我講過。如果咁講法，你阿嫂話佢借咗50萬俾你都得噶啦喎，你阿哥咁即係隨口講嘅話，你冇證據係咪？佢有咩可能借50萬俾我啊？係咪先？佢自己一個窮鬼，我做生意嘅，我哋兩兄妹，你諗下，如果唔係啊，我俾20萬現金我阿哥啊，依家佢哋邊有嗰間組屋住啊？
而且以前啊係用現金嘅，邊有而家咁樣你祖屋你幾多歲啊，姐姐？你又乜嘢啊？你幾多歲啊？話明叫祖屋喎，我聽得出，我唔知道到底發生咩事。祖屋嘅意思，我覺得應該起咗好長時間，按道理。梗係啦，起咗20幾年咯。你20幾年前幾多歲啊？你幾多歲啊，姐姐？邊有20歲就出嚟做嘢啦，出嚟做生意啦，我賣雞蛋啦。我而家40歲。即係你20歲借咗20萬俾你阿哥啊！哇，你都算犀利。姐姐咁樣好唔好？因為你牽涉到財產上邊嘅東西，你哋原先係一家人嚟㗎。第一個我先問一問你先，當時你阿哥，你點解唔去再救攞錢去救你阿哥咧？既然你阿哥有病嘅時候，我聽講下當時你好主張唔好再去救阿哥㗎咯，唔好再去使錢㗎。當時嘅原因係乜嘢？你阿哥知唔知呢件事啊？唔係你聽邊個講嘅咧？天華哥。你唔好聽佢生光白做喎，我有乜可能唔救我阿哥啊？係咪啊？阿嫂，你啱先你阿嫂講嘅。當時你係咁講嘅，阿英，就係因為你講咗啊，搞到我老公咧就係都唔肯去治療啦，所以咧亦早地走咗啦。你唔好生光白可以捱多2-3年噶。你唔使喺度貓哭老鼠啦，我同你講啊。我話俾你知，我阿哥嚟嘅，我親阿哥嚟嘅，我哋同一條腸出嚟嘅，我哋切肉不離皮嘅親兄妹嚟嘅，我點可能去勸我阿哥啊？唔做治療啊？我就嗰陣仲話住你阿英，你哋2姊妹嚟嘅，但係你都要同個阿哥講，你話嗰啲銀紙就係抌落鹹水海嘅，有咩好醫啊？喂，呢啲係你講咧，你仲問咗我老公借6萬蚊啦。我阿哥啊，當初啊，喊住拉住我個手同我講啊，佢話阿妹佢盲咗眼啊，先會娶咗個咁樣嘅老婆入門啊。稍等先，呢件事發生咗幾長時間啊，阿嫂？呢件事借6萬蚊嗰時候係幾時？你仲記唔記得起？大概幾多年前啊？就係3年前啦。3年前我哥還俾我嘅咯。3年前有冇？3年前照計你老公你先生當時嘅微信應該仲喺咪度啊？有證據嘅照計。嗱，第一個姐姐，你20年前而家2026年，如果你2006年有20萬借俾你阿哥，20萬唔止起一間屋噶啦喎。如果我唔知嚇，我印象中2006年啦，而家2026年。你有乜可能揾到20萬？2006年你揾到20萬嘅話，起屋嘅話，呢間屋係咩樣嘅？我冇乜概念嚇。嗱，好老實，因為我都經歷過嘅。2006年如果要揾到20萬起間屋，如果咁計咧，借錢啫喎嚇，仲要係借錢喎，唔係話自己簡單喎，只係即係輕輕鬆鬆攞20萬俾阿哥起樓嘅。咁你都好犀利喎，已經好大，應該好多咁好簡單，同村啲人一定知。冇可能啊！按正計下，大家都農村出嚟嘅，都清楚嘅。村裏邊啲人一定知。嗱，呢個係法律上邊都會乜嘢㗎？你可以問問㗎嘛。你聽我講先啊，天華哥，當時我哋2兄妹係咪先？我俾錢我阿哥，我哋起屋嗰陣時，我咧係為咗喺村嗰度唔俾人哋睇唔起我阿哥，我就話阿哥呢啲咧對外講就話係你自己揾嘅銀紙起嘅。我要為我哥爭個明星啊嘛，係咪先？如果唔係嘅，我哋講重點。條村傳開咗，人哋話 OK， 姐姐，你咁冇鬼用，要個阿妹攞錢翻嚟起屋。OK， 我聽得明，我理解你當時，或者你係真係咁樣做法。嗱，咁樣我哋講重點。OK， 咁就當係咁樣情況，但係喺法律上邊，呢間屋係你阿哥嘅名啱唔啱？係啊。咁你阿哥嘅財產嚟嘅啱唔啱？係啊。咁你阿哥做咗公證，如果做咗遺囑嘅，俾你阿嫂嘅，咁呢個財產應該係屬於佢，啱唔啱？有乜可能做遺囑啊？係咪先？我阿爸阿媽嗰陣時都仲健在，我哥走嗰陣時，有乜可能做公證俾佢啊？咁阿嫂嗰邊係咪真係有遺囑啦？真係有㗎，真係有㗎。咁呃唔到人㗎，咪開明居馬睇啦。嗱，咁樣我就唔好講，一個係冇遺囑嘅情況下邊，就按照法律上邊嗱，我幫你計數下。你阿哥嘅財產，你阿哥過咗身，咁好啦，你佢嘅爸爸媽媽健在，按我所理解嘅係應該咁樣計數下，應該係妻子同埋個兒女有50%嘅，咁就父母應該50%啊！我所理解嘅，或者甚至乎係咁樣嘅，當然我唔係法律人士啊，呢個係只係天華嘅認知裏邊，妻子裏邊嘅即係妻子同兒女一定係佔咗50%嘅，呢個應該唔變㗎。冇嘅，當初我阿哥講明㗎啦。另外，你等等我聽佢講埋先，聽我講埋先。老豆同埋我哋嘅，冇佢哋份嘅。嗱，聽我講埋先，呢個第一個嚇，第二 part 咧就好啦，有50%係父母㗎啦。咁啊，如果係父母過身嘅話，
父母再過身嗰個財產息產上邊分割嘅話，應該點分割咧？你哋可以計數啊！有人識嘅朋友你可以上嚟嚇。咁當然呢個係交俾法律嘅，我唔係一個法律人士嚇。但我所理解嘅就係即係按就退一萬步嚟講，都係咁樣分割法嘅啫。有幾個仔女啊？我可能我老豆都講咗係咁樣講噶啦。佢話我阿哥當時咧講係我阿哥、我老豆、我老母、我咁多人份嘅。咁如果我阿哥走咗，剩低就俾我阿爸阿媽。我阿爸都係咁樣同我講。總之呢間屋就係我㗎啦。但係你有冇你講而家我老講程公就序講？係驚你係咁樣纏住晒，所以咧佢嘢提前啊，就已經立口嘅嗰個遺囑㗎啦。我當時我亦都唔想話搞到家嘈屋閉，所以就未攞出嚟俾你睇嘅啫。我有㗎，阿天華哥，我有懷疑我老公話你而家未有你遺囑有啊？我阿哥從來冇同我咁樣講過。我話俾你知。咁你按證據呢個我唔認同啊！我唔你唔認可㗎。認同，你可以按法律嘅手續去做咯。咁但係而家重點嚟啦。咁你喺你阿哥手上，咁你嗰個遺囑佢可以偽造㗎嘛？你有冇公證啊？有冇法律公㗎章啊？嘛？咁你有法律㗎嘛？交俾法律咪得咯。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咧，你攞咗6萬蚊呢度咧，你3年前應該嚟講有微信嘅證據，有你肯定借錢，冇理由嘅無端端咁。如果你阿哥係俾翻錢，你阿哥喺佢病嘅情況下邊俾6萬蚊俾你。咁點解要咁樣俾法咧？我唔理解係咪？呢個咁咪就係咯，就係等於係還俾我咯。唔係等於還。咁阿嫂你可以查翻咧，按道理呢啲微信唔得嘅，你可以喺抖音去查，唔係喺微信總部可以查。呢個係法律上邊可以嘅。嗱，我可以好根本都冇話借20萬俾我老公。阿姑仔嗱，好老實咁講，呢啲都係未證據。聽我老公講過呢件事講啊。如果去到法律上邊，阿如果法律上邊通過律師可以去到總部去調取微信總部調取嗰個證據嘅，呢個係我知道嘅嚇，我所了解嘅，我亦都問過啲律師嘅。如果反正咧嗰啲錢咧就你講唔到大話㗎，你知唔知啊？第一個佢本身佢之前嘅微信裏邊，我相信阿嫂裏邊都睇到一啲對話嘅。咁你如果還錢同埋借錢係兩件事，阿姑仔。係我咩？嗱呢6萬蚊，我哥一直都唔還錢，所以我嗰段時間急錢用啊，我咪問佢攞翻6萬蚊咯。仲有啊，我估到啊，佢個14萬都好難還㗎啦。嗰14萬你有冇證據？你首先你借話，你當時話借20萬俾你阿哥，你有冇證據先得㗎？冇證據，呢個法律唔保護你㗎喎。咁佢有冇證據？我同我阿哥借㗎，佢都冇證據啊。咁證據，咁咪而家咪向？咁有冇寫明話借一個轉賬？冇寫明話就算轉賬，就算唔寫借，佢今日咧居然惡人先告狀，仲要話係啊，扮到咁可憐啊，又話我叫我阿哥唔去醫啊，你覺得有可能咩？稍為有血性嘅人都唔會咁做啦，自己親阿哥。喺法律上邊咧，如果就算佢無論任何方式轉俾你，佢係夫妻共同財產，作為妻子，佢有可能，佢有呢個權利去主張翻，搞清楚呢6萬蚊嘅問題。咁呢個咪交翻俾法律咯。咁你既然係借嘅，包括你嘅微信上面，我都有權利追翻我個20萬㗎。咁20萬你有冇證據先得㗎？俾翻6萬佢咯。咁你有冇證據先得㗎？交20萬。咁佢有冇證據啊？咁啱先咪講啦，你咁樣就亂噏24啦。又當時啊，你係親自同我哋講㗎，我哋兩個都聽住晒嘅。你話要買啫嘛，我夠聽住晒，我爸媽講㗎啦。仲有啊，英，你係都話要趕我出去還呢套屋啊？你有份咩之類嘅？之前個宅基地已經分咗一套屋俾你㗎啦。哦，嗰啲唔係咩？你已經得咗一套屋㗎啦，你仲嚟爭我哋做乜嘢咧？喂，咩叫我爭你哋㗎？係咪先？我攞翻我應得嘅喎，我阿爸媽嘅肯定留俾我㗎啦，唔通留俾你一個外姓人啊？係留俾你啊！第日益出邊嗰啲契家佬啊！你真係講唔明白嘅，我都話啦，我老公已經寫喺遺囑啊，話呢套屋咧留俾我哋兩母子嘅。你同你有咩關係啊？你唔使喺度生多白做啦！我哥平時好少寫字嘅，有乜可能會提前寫埋呢啲咁樣嘅嘢啊？阿姑仔，你稍安毋躁咁即係阿嫂，你咪將嗰個嘅你影張相發俾姑仔睇睇咪得咯？咁佢如果佢偽造嘅話，佢要坐監嘅，你知唔知啊？我已經發咗俾佢睇睇，但佢係都唔信。你覺得係偽造嘅話，你可以告佢，佢要坐監噶。各位，你哋認唔認同啊？如果阿嫂偽造遺囑嘅話，係啊，我而家算睇清佢啦。我哥啊，係咪先屍骨都未寒啊？你就喺出邊啊，勾勾搭搭勾契家佬。而家咧就為咗嗰啲咁樣嘅，又想要我托屋咧，就走上呢啲咁樣嘅公共平台嚟喺嗰度生光白做惡人先告狀。
佢因為仲係當你一家人。廿生你要咁樣嚟分我嘅，你點解可以啊？你覺得阿兔你有份嘅，你可以走法律程序㗎，你唔需要去騷擾你大嫂㗎。你咩叫做我騷擾佢啊？我翻我自己屋企係咪先？我叫一個外人搬開，點騷擾佢啊？佢唔係外人啊，佢係你阿哥嘅合法妻子嚟。律師總之佢就唔係我哋屋企嘅人啦。佢妻子我哥都釘咗蓋啦，都死歸咗啦，係咪先？咁你唔覺得內疚啊嘛？點解你阿哥死咗之後，你仲係咁樣對阿嫂？阿嫂係佢愛嘅人喎。仲有啊，你阿哥係有愛嘅人啊！總之我老豆咧走嗰陣，臨走嗰陣都係咁講噶啦，間屋就係我嘅，就係俾我嘅。你好意思提你老豆提你老母？係咪你哋屋企個血脈嚟嘅先？咁當時咩？我唔係我有一句話係外姓人。你稍等下，我直接問你一句説話，阿姑仔，咁點解喺你阿大佬過咗身之後，你唔馬上主張將呢間屋，既然係你嘅，既然你阿爸阿媽話，或者係你係可以舉證到係屬於你嘅，點解你唔馬上攞？而到今時今日，全部嗰啲父母都過咗身啦，阿哥又過咗身啦，你先講呢件事咧？咁我阿爸阿媽仲在生，我同佢講呢啲嘢，咪想激死佢咩？咪即係玩山拜係嘛？我唔係咁不孝嘅人咯，咁做唔出咯。咁我阿爸阿媽走咗啊，我梗係要攞翻我自己呢套屋㗎。你唔好忘記你阿哥仲有小朋友。阿老爺幾時講過話套屋俾你啊？佢一直啊都知道嗰間屋咧係我老公起嘅，而且咧佢亦知道啊嗰間屋啊到時係留俾我哋兩個嘅。阿老爺知道臨死嗰陣啊，我都喺嗰隔離嘅。哎呀，佢邊幾時有講過話呢啲咁樣嘅話咧？時都咁講啊！佢同自己嘅女講啊，要叫埋你喺嗰度聽啊！係咪先？老豆同自己嘅女講嘢啊，要叫埋一個外人喺度聽啊！老豆時都咁講。阿老爺佢啊病咗之後係我一個人伺候佢嘅。你幾時嚟伺候過佢啊？佢幾時話私下同你講過乜嘢啊？幾時啊？你識乜嘢啊？呢啲係我哋屋企人嘅事，係我哋一家人嘅事，你都未嫁入嚟。我老豆都知道㗎，我借咗20萬俾我哥㗎。所以啊，間屋啊，咪攞嚟頂數咯。知道我阿哥走咗係咪先？你肯定冇能力還噶啦。而家係法治社會啊！阿老爺從嚟都未講過話你借咗20萬蚊俾我老公。我哋講重點，做咩要同你講咧？阿姑仔，我哋講重點好唔好？我哋拗呢啲冇任何意義，喺度拗到今晚都冇任何意義。而家係法治社會，全部所有講證據，唔係話你話借20萬就借。咁點解你唔講話借50萬咧，就講20萬咧？係咪人哋講嘅？我冇借50萬啊嘛，我借咗20萬啊嘛，我冇可能講多。呢20萬你有咩證據證明到你俾咗先得㗎？我事實係真金白銀俾咗我哥啊。你事實，但係喺法律上邊，包括你喺條村裏邊有冇人幫你做見證啊？我都話條村度梗係我以我阿哥嘅名起㗎嘛，以佢嚟出名㗎嘛。講重點。都冇用㗎，你有證據你咪去告你阿嫂咯，就係咁簡單。你喺度拗咩啫？你有證據你咪攞啊！總之佢啊，即係執嘢走人係噶啦。你可以通過正常嘅途徑、法律途徑去攞取你作為你自己，你覺得係你屬於你自己嘅嘢，而唔係喺度嘈。你咁樣去煩住你阿嫂都冇用。係啊，天華未瓜㗎阿賢姐。我煩住佢啊！關注阿天華呢個號啊，未瓜嘅。兩個都關注下。知兩屋企㗎啦，做咩要成日貪住我間屋啊，候住我間屋啊？唔通佢唔嫁？唔嫁都係你大佬個名啊！我要嫁，而且你大佬講咗你要嫁，我哋逐個嚟，等等先，各位，等等先嚇。我唔嫁㗎啦。我哋逐個嚟，逐個嚟。你講唔嫁咯，成世流流長，你而家幾歲啊？佢嫁唔嫁，佢有佢嘅權利。咁咪就係咯，佢嫁咗第二個就但係財產佢有證據，佢阿哥立咗遺囑俾佢。我都講啦，如果你覺得個遺囑係假嘅，你直接去報369。如果佢假嘅話，直接就已經坐監噶啦。如果你有少少法律常識嘅話，你唔識嘅，你唔係唔識，你就係駁你阿嫂唔識，你想夾硬嚟，包括嗰6萬蚊。我唔係駁佢唔識，仲有啊。你話我阿哥寫嘅，我唔信，因為我哥平時好少寫字嘅。仲有啊，你平時姣屍燉篤啊，你喺度咁大聲話你唔嫁，邊個信啊？嚇，你姣婆守得到寡嘅咩？你以為我係你嘛？我幾時姣屍燉篤？我一心一意照顧好頭家，照顧好個細路仔，我亦都冇機會話出去揾咩契家佬咩之類嘅。係你啊！冇機會，而家我哥走咗，我爸媽走咗，你仲冇機會，大把機會啦嚇！幫你唔揾啊，你揾啊，可能揾10個8個都冇人知啦。到時啊，你咪又有10個8個。呢個你唔需要討論，呢度唔需要討論啦。我哋今日講討論財產先。至於佢點樣嫁唔嫁，同你冇乜關係嘅。
阿英唔怕話你知，嗰6萬蚊本嚟我係唔想問你攞翻嚟嘅，但係你硬係要逼我去嫁人喎，我真係忍無邊個可忍逼你嫁人啊？係你自己後先點解等陣先我早就睇你唔順眼噶啦。點解佢逼你去嫁人咧，阿嫂？喂，你佢話唔好自我呢個己牙住套屋，叫我嗱嗱聲嫁出去，仲介紹咗幾個麻甩佬俾我識，但係嗰啲都唔係咩好人家，就算係好人家，我都唔打算嫁噶啦，我就想話好地湊大我個仔噶。點解你要嫁啲麻甩佬？介紹啲麻甩佬俾佢嫁去出去啦？啊，因為邊個介紹馬佬俾佢啊？呢個有證據嘅喎，如果冇微信，你冇證據去做交流，呢個微信肯定有記錄嘅喎，謝阿姑仔。如果你微信肯定講話阿嫂，我介紹個人俾你，呢個係肯定有證據嘅喎，你自己講大話。你攞出嚟啊！我幾時有咁樣介紹？咁有冇阿嫂？咁到底係？你都唔阿天華哥，你都唔知啊！你3頭5日啊，就帶個嗰啲麻甩佬翻嚟，仲着到姣絲燉篤啊，着嗰啲超短啊 DV 嗰啲咁樣啊！你話40幾歲為人冇為人妻啊，點會着成咁噶？咁人哋點着同呢個財產冇關係？咁佢咪姣絲燉篤咯？佢自己勾佢姣絲燉呢度都有個姣絲燉篤啦，呢度都有個名又叫姣絲燉篤，咁又如何咧？佢姣絲燉篤同埋個財產有咩關係咧？佢又冇喺婚姻裏邊出軌，亦都冇做任何嘢。你講嚟講去就係想即係去抹黑佢，去攞得應取得嘅成你想要一啲嘅即係去謀取呢個財產。講嚟講去就咁樣嗱。我使乜謀取啊？本身嗰間屋就係我嘅，我根本都冇話着咩超短啊、咩 DV 啊、咩之類嘅，係你阿英，你真係唔可以咁樣講。嗱咁樣啦，好唔好？我哋講重點，我哋講重點啦。阿英係嘛？阿姑仔咁樣，你夾硬嚟冇用㗎。因為佢而家佢都懂法律㗎嘛，咁你而家佢手頭有遺囑有成，其實你可以根據法律睇睇你有冇得攞翻一啲，然後你又俾翻人哋嗰6萬蚊，咁你咪得咯。一家人亦都我哋阿哥嚟㗎，你阿哥係啊，就係因為我阿哥啊，我係戥我阿哥唔抵啊。咁你有冇諗過你阿哥嘅仔啊？你有冇諗過你嘅？有冇諗過你嘅侄？有冇諗過你嘅侄仔啊？有冇諗過你阿哥嘅仔啊？佢嘅小朋友啊？你阿哥有個仔㗎，如果你係有人性嘅、有良心嘅，都唔會趕個大嫂走啦。咁你叫佢個侄仔，你個侄仔點啊？我做咩要冇良心啊？係咪先？你仲有啊？你唔顧你阿哥個仔咁啊？喂，我幾時有話唔顧我阿哥個仔啊？我上嚟咁耐，我從頭到尾我冇講過我唔顧我阿哥個仔喎。我冇講過我唔顧我個仔喎。咁你係咪趕你大嫂走，跟住然後你去撫養你阿哥個仔啊？嚇，等佢冇老母喺身邊咁啊？咁你啱先有一樣嘢，等等先。居心叵測嘅老母啊！你冷靜少少。教壞我哋屋企嘅種添啊！你阿姑仔啊，你啱先你咪話做生意20年前你都咁有錢，你而家有乜必要爭嗰間宅基地咧？為咗嗰幾萬蚊。係我由細喺度住到大嘅，係我阿爸阿媽，我同我阿哥。你20歲先，你又講大話。啲聯想。你係講緊大話。你啱先明明係講組屋，你講啱咗啦，由細到大嘅，後尾做咗你阿哥嘅財產嚟嘅，你又話20年前借咗20萬俾佢起屋，你全部都講大話。呢個第一個。咩？我講大話啊？嗰個啊，我同你講，我要留嚟念想嘅。佢帶住我哋組屋嫁咗俾第二個嗰陣時點算啊？咁我間組屋咪益咗第二個麻甩佬？你有冇嫁俾人啊？喂，我嫁俾人，我冇。我咩啫？你有冇嫁人啊？你係女人，你唔嫁人嘅。咁你嫁咗人，你出咩聲咧？你既然都嫁咗人啦，你既然都嫁咗人，我都係跟我阿爸媽姓噶，我身份都係。呢個係兩件事，跟邊個姓冇問題。人哋呢個係你阿哥嘅妻子嘅結髮妻子、合法妻子，仲有個乜嘢嘅？你20年前已經揾20萬咁本事，今時今日你又要借錢，阿哥有病你又唔養，仲要係趁佢病攞佢嘅錢6萬蚊都唔計數啦，阿嫂都唔諗住攞翻嚟啦。你而家想侵佔埋人哋嘅財產，侵佔埋你阿哥。即係你間屋，你阿嫂咁你個侄仔喺邊度住啊？咩叫心理啦？我個侄仔喺嗰度住冇問題㗎。你爭唔爭在嗰間屋？你而家嗱老老實實你遲早都會改嫁嘅。你老老實實個買佬翻去住啦喎。老老實實你而家係咪覺得好唔個生活係咪唔係咁掂水啫？你唔好理我掂唔掂水，總之我就睇佢唔順眼。唔順眼係因為佢督住你，因為你攞唔到嗰間屋啊嘛。我梗係知道你唔順眼㗎。但係唔好意思，如果佢嗰個遺囑係假嘅，你直接報369，直接拉佢坐監。呢個第一個。佢就係想睺住我嘅銀紙啫嘛，睺唔到啊姐姐，睺乜鬼嘢啫？想我攞翻6萬蚊嚟啫嘛，佢故意係咁樣屈我食死貓嘅。膠原蛋白肽，我今日會上咗個活動啊！唔使急啊，真我今日因為今日1號啊，我一般係1號、15號我都會賣下膠原蛋白肽有活動啊！你等等我。咁樣，阿姐姐，你覺得呢方面而家係今時今日係法治社會㗎啦，我哋講任何嘢都冇用㗎啦。咁你唔係話你大聲就可以攞到間屋翻嚟㗎，
係咪啊？咁你不如好好地大家商量下，屬於你嘅，我都承認啊。如果按照法律上邊咧，如果商品房啊，咁如果係話你阿哥唔做嗰個遺囑情況下邊咧，佢先過身，你爸爸媽媽係有份。咁你爸爸媽媽嘅嗰個遺產咧，你的確係有份。咁你咪問個法律計數咪得咯？係咪啊？係攞翻你應攞嘅嘢，冇可能㗎！你成間屋要晒，你真係發窮惡喎！咩？我發窮惡啊！我使乜發窮惡啊？本身就係屬於我嘅，我攞翻自己嘅嘢。啱啱連上嚟嘅朋友你好啊，打聲招呼先。我講，係你點睇？個姑仔嫁出去個女潑出去個水啊！你有冇聽到啊？成日喺度同你阿嫂爭咩爭啊？你都嫁出去咯，翻你老公嗰度爭。呢啲失昂嘅，你講呢句説話，你冇腦嘅，個腦生草嘅。你就冇腦咯，蝦你個阿嫂死咗老公。咩？我蝦我嫂死咗老公啊？你知唔係蝦你阿嫂做咩啊？你講乜嘢啊？你唔知頭唔知路，你唔好亂噏24。因為佢我就係睇唔過眼聽到你咁咯。睇唔過眼啊你嘛！真係啊，蝦個女人冇咗老公就可以咁蝦，我家蝦你咩？蝦你阿嫂咯。做女人就係睇唔過眼咯。我使乜點啊？蝦我阿嫂啊？我依家攞翻我自己應得嘅。阿嫂咁你應得就去報3、6搞咯。怕佢咩？嗱咁樣啦，阿姑仔講嚟講去冇意義喂，㗎啦。我夠係女人咯，我使蝦佢阿嫂不如咁啦，阿嫂咁樣啦，你走法律啦。考唔考啦？孝子鄧篤話人哋阿嫂考。你去將我都唔想話，唔好話你考，你都係女人咯，你做咩上嚟又話我啊？嗱咁樣係冇？阿姑仔，人哋都諗住嗰6萬蚊都唔要咯。你係咪想嗰6萬蚊都要攞翻嚟啊？如果按法律咁樣計，嗱，除非阿嫂講大話，佢個遺囑假嘅話，阿嫂要坐監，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嗰6萬蚊，而家人哋都講咗啦。如果你好好地大家有商有量嘅，咁你話佢有能力嘅，點樣大家協商下6萬蚊俾埋你咯。你都計翻條數都差唔多啦，啱唔啱啊？你間屋係冇可能你自己要晒㗎啦，你大聲就得啦咩？你真係揾個男人嫁咗你阿嫂出去就得㗎啦咩？我邊有男人啊？嫁咗出嚟，佢惡人先過狀啫，佢自己身有事啊！咁樣問我攞6萬出去啊！唔該，你有資格喺度啊！你點樣都趕唔到你阿嫂走㗎，因為佢點樣佢都會有份，因為佢同你阿哥係合法夫妻。唔該你啊，去普及下呢啲常識啦。冇腦啊你啊！唔係啊，冇腦，你諗下啦，你用你個腦諗下啦。如果真係爭佢6萬蚊啊，佢會走咗呢度嚟講咩？佢仲唔追住我咩？會咁委屈咩？人哋問你追翻好正常啫，冇咗個老公冇錢啊嚇！你蝦人哋啫喎。你邊隻眼見到我蝦佢啊？我老公就得你一個阿妹，係嘛？我唔想話最後尾啊，都搞到我哋面咗，大家親戚都冇得來往。如果你真係再係咁嘅，我就聽阿天華哥嘅，我哋就走法律程序噶啦。你再咁樣嚟騷擾我，到時你6萬蚊係都要我趕我出去嘅嘛？攞掃把抨佢車啊！人哋姑仔都話，唔係你阿嫂都話嗰6萬蚊佢可以唔要咯。咁咪就係佢身有事啦！依家連嗰6萬蚊都唔敢追我落咁你係咪仲係咁樣講嘢？你俾翻人哋啦，人哋依家追你啊！你又唔俾如果咁樣講嘢，不如直接走法律程序啦，好唔好？阿姐姐，如果你唔想傾憑乜嘢？憑嘅，你借咗人我哋而家希望你哋你唔好咁忘佢俾翻記。 20萬我啦，我咪俾翻6萬佢咯。憑阿姑仔乜嘢？憑我哥借咗我20萬咧？阿姑仔你冷靜你去揾少少啦。你阿哥啊！你哥落喺地獄啊！你去揾你阿哥啊！咁你唔叫佢去揾我哥？嗱咁樣啦，姑仔，如果你繼續咁樣講咧，咁我就 cut 你落去就唔傾啦，咁啊只係走法律程序。咁你有機會將嗰6萬蚊你都要嘔翻出嚟，我可以直接咁同你講啊。咁因為佢手上有遺囑，同埋佢有手上有你同你阿哥借錢嘅證據，呢6萬蚊係佢哋嘅夫妻共同財產，佢可以攞得翻嘅。你要麼咧就睇在過去大家一場嘅親人面前，姊妹嘅包括份上，仲有你個侄仔㗎，唔要嗰6萬蚊啊！佢點解話唔要嗰6萬蚊啊？其實佢自己就知道係我阿哥借咗我20萬嘅。如果你繼續咁樣講嘅你都話話咧，你阿哥未同你阿嫂結婚先借咗你個咯。我真係覺得同你講唔明白嘅，阿天華哥你睇啊，佢就係咁盲盲不講理，你叫我點同佢講嘛？唔使同佢講啊，同佢講做咩啫？姐姐咁又唔呢啲人都話都冇得傾嘅同佢啊。嗱如果阿嫂阿姑仔你仲係咁樣嘅話，就真係冇得傾噶啦。咁你哋就會進入一個法律嘅程序。你哋自此以後，包括以後你阿哥嘅仔見到你，以後你阿哥嘅仔，我想問下，以後你見到你阿哥嘅仔，你點樣面對佢咧？大家打官司，因為啲錢唔係屬於你嘅。如果係你嘅，喺法律上邊係你嘅，我都會支持。但係而家大家心照，
今時今日你橫點樣蠻，面對佢啊？佢始終係我哋屋企嘅血脈，係咪先？我哋係親人嚟嘅，啱先講到點面話，對佢啊？喂，啱先講到話你阿嫂係外人喎，以前你阿媽佢係外都介入俾你人啦，但係老豆喎。個侄仔係我哋屋企嘅血咁啦，脈啊！阿嫂咁樣啦，如果你有咁需要律邊個生你師，侄仔出嚟㗎？我想嗱，問下你。我啱先我都私信律師㗎啦，佢話佢可能覺得係係佢阿哥生佢就仔出嚟個，佢就仔出嚟個，唔係佢阿嫂屙出嚟咁唔通個。我冇我阿哥邊個生㗎？出邊契家佬生㗎？唔討論呢個問題啦你阿嫂我哋冇你阿哥同你個生嘅咩？我哋講重點好冇？我哋講點。重點好嘛？講重點，我哋蠻不講法律。講理啊！啲人啊，今時又話佢阿嫂係外人喎。你阿媽以前嫁俾你老豆，你唔當佢係外人，你阿嫲就當你阿媽係外人咯，得唔同性咯。你你而家嫁去你老公嗰度，咁你又係外人啦。咁咪咯，係我嘅關你咩事啫？我而家係講緊我屋企，係咪先？我點樣唔關你事，唔輪到你嚟講。OK，咁就唔講啦，好嘛？咁我 cut 你落去先。咁啊，其實唔需要再講啦。我已經終於聽得明白喺金錢面前呢一位姑仔咧就孤宅一住啊！佢想搏一搏，諗住咧就係咯單車變摩托啊！蝦個阿嫂啊，冇用㗎，今時佢今時蝦佢今日阿嫂啊，以為佢阿嫂咩都唔知，佢阿嫂好咩都唔蝦識。啊，今時今日係法治社會嚇，法治社會阿嫂講呢冇俾佢啲，蝦住啊，嗯，我真係同佢講唔明白，唉你哋亦唔使都講唔明講啊，白同呢啲人啊，佢再嚟嘈嘅話，我就聽你㗎，天華哥，我就唯有係唔使再嘈啦。如果佢咁樣，你直接就，我覺得你而家去諮詢律師㗎啦。如果你有需要嘅係啊，你有需要嘅我唔知你邊個城市一陣，你可以私信我啊。有需要，因為律師呢方面我哋可以提供一下俾你嘅，因為好多人都真係揾我哋去太好啦咁啊因為你首先咁樣淡定啲，咁我覺得你嘅做法係啱嘅。咁嗰6萬蚊，假如嚇，即係你都有能力乜嘢嘅，你唔追究都冇問題，為咗以後嘅一線親情。但係如果佢真係咁樣嘅話咧，我都主張你走翻法律程序，保護翻你嘅權益。該係你嘅就係你嘅，我哋唔貪心喺法律上邊，該係屬於邊個嘅係一定1分錢都冇少佢。咁如果係你嘅，你就去捍衛翻自己嘅權益，為咗小個朋友，姑仔得寸進尺啊，好唔好啊？明白明白 OK 啦多謝晒你啊，天華哥。好咁啊，我可唔可以再私信你啊？可以啊，因為我啱啱我都咁樣，我都可以截圖俾你睇嘅。有個律師啊，佢都係我唔怕講，我一邊傾偈嘅時候，我一邊咧我都有講咗呢個話題，佢話係啱嘅嚇。所以所有嘅東西全部有根有據嘅。今日幾位評論員都好有水平啊，多謝晒你哋嘅愛心善心同埋正能量嘅，多謝晒你哋先嚇。哦，真係多謝晒你哋啊，亦都係啊。係咯天華哥亦係啦都多謝你。多謝直播間咁多人幫我嘅。嗯，唉我聽你嘅，天華哥。好啦，你加油啦，係嘛？OK，睇住個小朋友。咁係咁先嚇。係啦，各位關注下天華呢個號嚇，咁啊多謝晒幾位評論嘅朋友，送首歌俾你啊！